熱成道。天氣預報：打風、遮、落雨、出熱頭。用得着。月份：唔慣。夏天：曬衫、冷氣機、抽濕、溪、乾衣機。打颱風、行雷閃電。天文台消息：雨褸，忽然之間，淋，成身濕晒。正常。過雲雨，舒服。旅遊，方便，周全，安排，望，好地地。今日熱到飛起，琴日仲熱啦，成35度。天氣預報話過2日會打風波。係啊，喺西貢要時時帶住把遮，落雨出熱頭都用得着。我啱啱嚟西貢嗰陣時係5月份，日日落大雨，濕粒粒，好唔慣。夏天嘅天時係咁㗎，洗衫曬衫都要先睇下有冇熱頭。你應該去買部冷氣機，用冷氣機抽濕好掂㗎。係噃，好溪。而家乾衣機都好多人買㗎。西貢熱天都會打颱風咩？仲會行雷閃電添。咁返工返學點算啊？睇天文台消息咯，帶多幾件雨褸，走車嗰陣時小心啲咯。我哋都慣晒啦。前幾日我去買嘢，好地地忽然之間落場雨，淋到我成身濕晒。好正常啫，嗰啲叫做過雲雨。有時出緊熱頭都會落雨㗎。喺呢度時間長咗，你就會習慣啦。好似越南南方呢個地方，天時幾時先會好啲？大概11月份左右，嗰陣時冇乜雨，天氣凍凍啲，幾舒服㗎。哇，乜要等咁耐？由而家到嗰陣時仲有好幾個月，我仲諗緊過2日去旅遊添。係有啲唔方便㗎啦，不過真係要去嘅話，準備周全啲應該都 OK 嘅。睇嚟我都要好好咁安排一下先得。到時點樣安排我唔知，你而家最好先諗一下點返屋企。乜嘢意思？你望下出邊，有冇搞錯？落咁大場雨，點走車啊？你自己搞掂啦，我行先。OK，得閒再傾過。講到越南南方嘅天氣，尤其係西貢，簡直係令人煩惱。眾所周知，西貢一年基本分成雨節同旱節2個季節，由5月份到11月份為雨節，由11月份到第2年嘅4月份為旱節。但係好多人並唔知道，呢2個季節嘅唔同其實只係雨水多同少嘅唔同，即係話西貢成年其實都係落雨嘅，所以出門嘅朋友建議你哋都係帶住把遮，走車記得放埋件雨褸。有人經常問，點解西貢一落雨就水浸街？我就話西貢小雨水汪汪，大雨街道成河。講到尾唔係條街細窄，係啲雨水多過頭啫。